住落嚟咧，有請我哋塔門利是宗親嘅嘉賓上台致送紀念品，有請利是宗親。好，唔該晒。跟住落嚟有請我哋新東城珠寶金行嘅代表。好，唔該晒李小姐，唔該晒我哋新東城珠寶金行嘅。咁啊，跟住落嚟咧，亦都係有請陳冠休先生、文春輝先生同埋梁冠華先生咧，三位一同咧致送禮品俾我哋阿 David 哥嘅，有請三位。好啦，唔該晒 David 哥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程序5咧就係致謝詞㗎，有請我哋咧青年會主席阿志偉哥張志偉先生咧為我哋致謝詞，俾啲掌聲，志偉哥好冇？我哋俾啲掌聲阿思怡先，做得好出色。多謝，我哋好熟㗎啦，唔緊要啦。OK， 點都好啦嚇，喺呢度咧真係好多謝各位，真係嚟臨我哋由塔門鄉公所管理委員會同埋塔門青年會舉辦，同阿 David 哥祝賀嘅區議會28載告別啊！俾啲掌聲聲嚇，好嘛？因為大家都知道今日天氣咧都咁鬼寒冷，啊咁鬼寒冷到你哋真係一都會親臨喺呢度咧，為我哋大家一齊祝賀啊！咁喺呢一度咧，我都無謂講太多説話，咁我就係想講咧，阿 David 哥咧喺28載裏邊咧，大家都有目共睹，睇下我哋今晚裏邊嘅擺嘅場面啊，甚至乎啊係60幾圍咧，呢度都擺唔晒啊！原來喺4樓裏邊咧都有係2席咧，我哋咧都要喺擺喺上面嘅。可想而知，阿 David 哥喺28載裏邊咧，物色咗係好多好友同埋好多朋友，都大家好支持佢嘅嚇。喺呢度大家俾啲掌聲阿 David 哥好唔好啊？多謝晒 David 哥嚇。喺呢一度咧，我亦都好衷心嚟多謝阿 David 哥咧，喺塔門咁多年，佢服務咗嗰個社區咧。我哋做呢一班後生嘅咧，應該係多多向佢學習嘅嚇。咁喺我哋裏邊塔門嗰度咧，我哋所有嘅同仁都會同阿 David 哥同你致一個衷心嘅謝意。Winky 唔該晒，喺咁多年裏邊，多謝晒你。嗱，説話唔好講咁多啦，因為嚟緊嘅咧都大家想係食下嘢啊，或者互相傾下偈啊咁樣嘅咧。咁我亦都喺呢一度咧，亦都好多謝有幾位仁兄嘅。贊助我哋全場嘅紅酒，就由我哋嘅杜防安主席同埋石偉文先生，全場紅酒都係佢哋贊助嘅，而係我哋亦都係全場嘅啤酒，亦都由我哋嘅杜允剛先生，坐咗邊度？杜允剛先生，全場啤酒亦都由佢贊助嘅，好多謝你嚇。咁喺呢一度咧，我都最後咧都同大家講聲，今晚盡情飲，盡情食。希望大家留下最好最美麗嘅回憶，好唔好啊？嚇，多謝大家。簡單而隆重嘅典禮儀式咧，到呢度咧，亦都係做完咗，暫過一段落。但係咧，亦都係展開咗阿 David 哥咧另一個人生啊，另一個階段嚇。因為點解咧？雖然咧服務咗28載，但係跟住落嚟咧，唔好以為咁樣就真係榮休喎。因為咧好多咧地區嘅事務咧，可能都要佢繼續俾意見啦。仲有咧，即係成個塔門啦，同埋西貢區咧，好多嘢都要即係仲要阿 David 哥幫手㗎。仲有咧就係即係高爾夫球界啦，佢都係一個一粒明星嚟㗎嚇。咁雖然咧，我諗高爾夫球佢都好偷懶啊，麻雀佢強項啲。有阿鄧光榮主席帶領住之下，麻雀佢真係應該都好強項㗎。好啦。跟住落嚟嘅時間咧，不如咁樣啦。我哋嘅典禮咧，到呢度咧，亦都係啱啱即係完成咗。不過呢個時間咧，我哋咧當然頭先阿 David 哥都講咗啦。咁黑妹姐咧就邀請咗好多演藝界嘅好朋友咧嚟到咧恭賀我哋阿 David 哥嘅。咁不如咁，跟住以下時間咧，我交俾一位名 DJ。當然啦，講到做司儀咧，呢位應該如無意外都係我啲前輩。俾啲掌聲，我哋好出名，大家都好熟悉嘅。老婆好冇？俾啲掌聲 ！Hello， 現場朋友有冇俾啲大力啲嘅掌聲嚟聽下先嚇？呢啲掌聲係俾 David 哥嘅 ，thank you， 多謝晒，恭喜晒 David 哥嚇！即係好似正話阿志偉哥話齋咁啊，即係28年咧，有好多親朋戚友啊，大家即係共
同事嘅朋友咧都好欣賞 David 哥，所以今日咧有咁多嘅朋友，甚至乎好似正話講過咁樣啊，樓上都有兩席喺度啊，大家喺度享用呢個晚宴咁樣啊。嗱，今晚咧晚黑妹姐亦都安排咗啊，即係啲咧慶祝嘅事項啊。咁當然梗係請埋我哋咧娛樂圈嘅班嘅兄弟手足咧過嚟咧，可以看看 David 哥咁樣28載嗰啲榮休嘅告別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一間都好多朋友咧就會上嚟傾下偈啊。唱歌啊、跳舞啊嗰啲咁樣啊，羅敏聰 ready 晒成件事都喺度嚇，見到佢都真係靚到咧，你都冇講笑啫嘛嚇。好啦，嗱跟住落嚟咧，不如咁樣啦，我哋先嚟咧請一位咧俊男上嚟同大家傾下偈嘅，見下面先好嘛？我哋俾掌聲李天祥。Hello 各位你好，咁啊首先要恭喜阿 David 哥啦，咁啊榮休，咁啊希望佢日後嘅生活咧就覺得開開心心啦，最緊要就係身體健康。正話都話㗎啦，其實咧就算榮休嘅話，有好多事務都要即係參考一下，等佢去 mon 住件事咁樣㗎啦。喺現場咧有好多朋友啦，咁我哋見到好多即係青年嘅朋友，大家喺度玩啊，好開心啊！正話一班咧，你睇到話叫婦女會探門嗰啲，我完全睇唔出咯，我都係後生女嚟嘅。企曬喺度啦你。我見你嚇。我見阿天祥係咁夾住你哋嘅，真係成件事都真係，你哋曳啊呢啲人啊，咁啊 OK， 好啦嗱，但係你嚟到嘅話，梗係要預備唱歌嘅喎，係咪先？係。Ready 好未先？OK 㗎。好，你可以休息一陣。我休息下先啦喎。今晚會好耐啊。俾啲掌聲阿天祥好嗎？唔該。Hello，呢邊嘅朋友你哋好嘛？希望你哋keep 住呢個情緒啊，一路到今晚好冇？如果痴痴的等，某日終於可等到一生中最愛。誰介意你我這段情，每每碰上了意外，不清楚未來，何曾願意我心中所愛？每天要孤單看海。多謝你哋。寧願一生都不說話，都不想講假說話欺騙你。留意到你我這段情，你會發覺間隔着一點點距離。無言地愛，我偏不敢說，說一句想跟你一起。如真如假，如何分身飾演自己？會將心中的溫柔獻出給你，唯有的知己。如痴如醉，還盼你懂珍惜自己。有天即使分離，我都想你，我真的想你。咦，你哋跳俾我睇㗎，其實我好唔好意思喎，我一個人睇你咁咯。其實不如你哋調轉試下向前面跳好唔好啊？當伴舞得唔得啊？俾掌聲佢哋好唔好啊？寧願一生都不說話，都不想講假說話欺騙你。我哋唔係跳舞嘅。留意到你我這段情，你會發覺間隔着一點點距離。無言地愛，呢度啊，嗰邊先。說一句想跟你一起。如真如假，如何分身飾演自己？會將心中的溫柔獻出給你，唯有的知己。如痴如醉，還盼你懂珍惜自己。有天即使分離，我都想你，我真的想你。如真如假，如何分身飾演自己？會將心中的溫柔獻出給你，唯有的知己。如痴如醉，還盼你懂珍惜自己。有天即使分離，我都想你，我真的想你。如
我痴痴的等，某日終於可等到，一生中最哦，再俾掌聲我前邊呢班 dancer 好唔好啊？即係你唔好估你後生先跳到啊！真係 OK， 多謝你哋。OK， 我知道，唔係跳唔跳到先？唔係諗住翻埋去係嘛？玩得咁開心，係哦影相，有啲混入嚟嘅，唔係跳舞係影相嘅啫。OK， 俾首快少少嘅。好勁啊！古典的天花，射燈令幻象瀰漫，旁人無言多冷淡。空虛的餐廳，前塵又再氾濫，滾進這個戀愛罪犯。曾共你是多璀璨，但不羈的心厭惡平淡。投入了他的雙眼，但始終不可見清視線。抬頭望雨線看似眼淚，放肆向我降墜，點點思憶更覺尖鋭。雨線看似眼淚，放肆向我降墜，點點思憶更覺尖鋭。訴說過去離時，靈魂盡碎，極悲傷之中對我淌下鑽石眼淚。哇！真係好勁喎，原來你哋。這張收音機樂曲劇烈地營造，無人同情的角度。空虛交通燈紅黃綠這信號，怪責這個苦痛面譜。曾共你是多璀璨，但不羈的心厭惡平淡。投入了他的雙眼，但始終不可見正視線。抬頭望雨線看似眼淚，放肆向我降墜，當天促使愛意沉睡。我向每個路人來尋夢去，這一分鐘跟你重聚。抬頭望雨線看似眼淚，放肆向我降墜，點點思憶更覺尖鋭。訴說過去離時，靈魂盡碎，極悲傷之中對我淌下鑽石眼淚。哇！你唔單止跳喎，你使俾支咪你哋啊，一次好喎。抬頭望雨線看似眼淚，放肆向我降墜，當天促使愛意沉睡。撲向每個路人來尋夢去，這一分鐘跟你重聚。抬頭望雨線看似眼淚，放肆向我降墜，點點思憶更覺尖鋭。訴說過去離時，靈魂盡碎，極悲傷之中對我淌下。抬頭望雨線看似眼淚，放肆向我降墜，點點思憶更覺尖鋭。訴說過去離時，靈魂盡碎，極悲傷之中對我淌下鑽石眼淚。一齊啊！喂，準備擺 pose 啊，嚟啊！擺 pose 啊，擺 pose 啊，擺 pose 啊！嚟，擺 pose，擺。好開心啊，同你哋。OK， 咁頭先咧就祝咗阿 David 哥啦，咁啊我亦都喺度咧，因為新一年啦，咁啊就嚟過年啦，咁我亦都衷心喺度祝咁多位咧，希望後年啦就日日都開開心心，係啦，最緊要嗰句嘅啫，都係希望大家都永遠身體健康，好嘛 ？OK， 送多一首大家耳熟能詳嘅歌俾大家聽啦，好唔好？風中，心裏冷風，吹失了夢，時未過去就已失蹤。
此刻有種種心痛，心中一切似空，天黑天光都似夢，迷迷惘惘垂滿心中，最終一片冷的風，各種空虛冷，吹起風裏夢，過去的心火般灼熱，今天已變了冰凍，記憶中突然有痛，只因空虛在作弄，你似北風吹走我夢，就讓一切隨風，風中心裏冷風，吹失了夢，事未過去就已失蹤，此刻有種種心痛，心中一切似空，天黑天光都似夢，迷惘垂滿心中，最終一片冷的風，各種空虛冷，吹起風裏夢，過去的心火般灼熱，今天已變了冰凍，記憶中突然有痛，只因空虛在作弄，你似北風吹走我夢，就讓一切隨風，各種空虛冷，吹起風裏夢，過去的心火般灼熱，今天已變了冰凍，記憶中突然有痛，只因空虛在作弄，你似北風吹走我夢，就讓一切隨風。跟住嚟另外一個朋友啦，都要上到台上面咧，預備獻唱歌曲嘅，咁啊上嚟可以同大家打下招呼咁樣，見下面咁樣，我哋俾掌聲啊，靚女譚嘉全，俾掌聲唔該大家嚇你，哇！好。咁啊，正話咧，我哋見到天祥咧就唱快歌嘅時間咧，有好多咧 Dancing Queen 出咗嚟啦，係咪先？大家伴舞咁樣。咁跟住你唱歌嘅時間，使唔使啲猛男出嚟伴舞咁樣？我俾我唱啲，諗住俾大家可以慢慢食嘢，唱啲稍為抒情少少嘅歌。抒情歌就即係品嚐住呢個美食咁樣噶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冇錯。但係都要即係祝賀阿 David 哥好唔好啊？係啊，咁啊祝 David 哥啦，咁啊永休啊，咁啊希望咧跟住咧就好 enjoy 之後咧呢個退休嘅生活啦，咁啊享受人生啦，環遊世界咁樣嘅。絕對係啦，嗱咁啊跟住落嚟嘅話就交個舞台俾你咯喎，睇下可以伴住大家咧嘅美食嘅時間咧，有時我哋就係即係食嘢咧都需要一啲咧即係靚歌陪伴住嘅，靠曬你好唔好啊？好啊！俾啲掌聲，譚嘉全呢邊唔該。Thank you， 送俾大家漫步人生路。好勁啊！頭先你啲羽扇舞，我以前讀書嘅時候都學羽扇舞㗎。在你身邊，路雖遠未疲倦，伴你慢行一段接一段，越過高峰，另一方卻又見目標退遠，讓理想永遠在前邊，路縱崎嶇，亦不怕受磨練。願一生中苦痛快樂也體驗，愉快悲哀在身邊轉又轉，風中想雪霧裏賞花快樂盤旋，無用計較，快一些身邊美麗每一天，還願確信美景良辰在腳邊，願將歡笑聲蓋掩苦痛那一面，悲也好，喜也好，每天找到新發現，讓疾風吹呀吹，
盡管給我倆考驗，小雨點放心灑，早已決心向着前。嗨，好 colourful 啊！你哋嘅雨線。Hello。在你身邊，路雖遠未疲倦，伴你慢行一段接一段，越過高峰，另一方卻又見目標退遠，讓理想永遠在前面。路縱崎嶇，亦不怕受磨練，願一生中苦痛快樂也體驗，愉快被愛在身邊轉又轉，夢中想說霧裏賞花快樂盤旋，無用計較，快跟在身邊美麗每一天，還願確信美景良辰在腳邊，願將歡笑聲蓋掩苦痛那一面，悲也好，喜也好，每天找到新發現，讓疾風吹呀吹，盡管給我倆考驗，小雨點放心灑，早已決心向着前。揀多隻經典嘅歌唱俾大家聽啦，咁大家應該會中意聽啲經典金曲多啲嘅，送俾大家《夜來香》。那南風吹來清涼，那夜鶯低聲啼唱，月下的花兒都有夢，只有那夜來香吐露着芬芳。我愛這夜色茫茫，愛着夜鶯啼唱，只要那花兒都有夢，只有那夜來香，聞着夜來香，夜來香，我為你思量，夜來香，我為你歌唱。我為你思量，我為你歌唱。那南風吹來清涼，那夜鶯低聲啼唱，月下的花兒都有夢，只有那夜來香吐露着芬芳。我愛這夜色茫茫，更愛這夜鶯啼唱，只要那花兒都有夢，只有那夜來香，聞着夜來香，夜來香，我為你歌唱，夜來香，我為你思量，我為你歌唱，我為你思量，夜來香，夜來香，夜來香。